做乜鬼嘢啊你？問你啊吓？你同我一齊就係為咗搞嘢？你發咩神經啊？去街啦啊！喂，唔該，唔該等埋，唔該。慢慢食啦。二姐早晨。哦，早晨。財哥早晨。係早晨啊 ，Winnie。先生要唔要啤酒啊？唔使啦。咁你要嘅時候嗌我啊，我哋做緊 promotion。好啊。先生要唔要啤酒啊？係咪支裝㗎？係啊，大支12蚊。哦，咁一支我啊。好啊。凍啲喎。好啊。啤酒。好啊，唔該。多謝。仲有冇嘢要幫手啊？好咯，唔該晒你啊。哎呀。哇！黃鳳玲，黃鳳玲，冇5年10月6號午時。喂，黃鳳玲，黃鳳玲，冇5年10月6號午時。Jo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今次冇 bring 你，我係因為你係落咗 BB 啊。It's because I love you. I can't say 呢個係你嘅錯啊，但係 Have you think about me? Of course, I have 啊 ，Gina，你知啦
I truly love you， 但係你知我個 problem 㗎。我知啊，我知啊，但係你冇諗過我啊？我有。唔好啦 ，Gina，哎呀 ，I have a wife and 2 kids in 新加坡，你知我唔可以離婚㗎。我知啊，人哋都冇諗過要做陳太。不過啊，人哋都係 human 嚟㗎嘛，我都有 feeling 㗎。哎呀，我 understand 啦，但係你要明白，係你話你會食事後丸㗎喎，咁你點可以怪我咧？我有食啊，咁啊，你都要啊，俾翻20萬我去補下身㗎。你估樂仔唔傷嘅咩？咦？點解你嗰邊啲聲咁嘅？你係咪開咗 no hand 啊？咩啊？係咪有人喺你嗰度啊？啊？係咪有男人啊？冇啊，邊個啫？傻豬嚟嘅，人哋喊到攰啫嘛，咪開咗 hand free 同你講咯。你唔中意我唔用啦。唉，總之你俾啲時間我啦，我唔講得咁耐啊。點解啊？你老婆翻咗嚟啊？係咁先啦嚇，我過幾日先 call 你。喂，你咪就咁放過佢啊嘛？我會唔會就咁放過佢啊？你覺得？唔屈翻去幾20萬啊！我有跟佢姓啦。你啊頭先喊得好鬼假啊！哎呀，好假啊！喂，你乜鬼嘢啊你？冇嘢啊你？飯啊冇咁難啦，我哋仲有2間嘢未去啊，好嘛？而家行啦嚇。喂，老友，今日喺度做咩啊？我等有啲咩喺度啊？冇嘢㗎。冇嘢，打開睇下。麻包袋咩嚟㗎？我冇拜神用啲嘢啫嘛。開咗佢。係咩嚟㗎？攞出嚟。打開佢。拜神？用啲咁嘅拜神？拜鬼係嘛？見鬼邊有得拜嘅咧？收翻埋佢。唔該 Sir。攞埋身份證嚟。喺個褲袋嗰啲嘢攞晒出嚟㗎，呢個啊？係。好啦。得啦，收翻埋佢。得啦，冇嘢。唔該 Sir。冇乜嘢好走啊？我本嚟走㗎啦，你哋叫我留低嘛。OK。好，唔該。熱辣辣啊！得幾多位啊？好，嚟邊坐。財哥，咁我收工啦。哇，咁急又趕下場啊！係啊，去銅鑼灣買威士忌。咁噃，邊有人夠你做啊？唉，我命賤啊嘛。嗱，唔好咁講啊，唔好咁講啊！唔係咩？啊，財哥啊，咁尋晚賣咗幾多支啊？琴晚廿支啦。唔該，財哥。咁我走啦，拜拜。喂，靚女，幫我攞咗未啊？而家咪攞咯。唔該晒。你真係靚女啦，唔該晒。喂。
唔該晒。喂，有咩好嘢唔預埋我啊？冇啊，只候車啫嘛。咁你哋慢慢啦，攞翻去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又幫舒兒拎啊？佢自己唔識拎咩？佢一個人拎唔到咁多啊。係咪㗎？條衰女都唔知會唔會攞出去賣㗎。我諗唔會啩。舊年啊，佢就揾阿偉啊，幫佢攞咗30粒 RU486啊。你諗下，30粒咁多喎，自己邊度食得晒啫？希望佢唔係攞出去賣就好啦。我諗唔會嘅。唔會？唉，你自己睇車啦。其實咧，係咪真係你自己食㗎？係啊，終於話我超級虛，所以咪要食勁多紫河車咯。你條衰妹攞咁多啊？你唔會真係攞去賣㗎嘛？你唔好害我啊！唔會啦，我點會害你啊？信我，信我。啊，行啦，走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我做過咩啊？你傻咗咩喺度行啊？我叫咗你好多次，你都唔應我。